你又睇個老師好唔好，就睇學生。睇學生就好啦，學生唔好就係老師唔好，學生好就係老師好。點解咁樣講？學生學唔好啊，係老師嘅教導失敗，事實嘅。所以講啊，學生好啊，就係學生學到老師嘅道理啦、禮貌啦、規矩啦，學生學到就證明個老師教導到出嚟好學生。所以講你哋咧愛揾好老師，就睇佢教嘅弟子啊，教學生係點樣教。所以講咧，你又睇我好唔好，你唔使睇我。你睇我教嘅人，我教嘅人係好唔好？你認為得你就跟我學，認為我教到你唔值得，你就走遠遠，就係咁咯。所以我哋唔可以只講我好好啊，唔可以啊。所以講學生嘅成功就係老師成功，學生嘅失敗就係老師嘅失敗啊。所以講我教人咧，我就用咁樣嘅方法教。我照住經典嘅老道嘅道理嘅古老嘅方法嚟教導你哋，所以你哋想去拜師，你就係嚟，你嚟咧，你唔好咁快跟我學，你從我所教出嚟嘅學生，慢慢同你響一齊，睇佢哋係用咩心嚟對待你，你就知道咯。佢係咪好有慈悲，好有禮貌，好有愛心，咁嚟教導你，嚟幫助你，嚟協助你。若果我教出嘅弟子嘅學生係咁樣心，你咧就值得去跟我學。若果你嚟到呢度，佢唔肯幫助你，仲自私自利，仲會講好多壞話，講好多是非，你就走快啲，走得越快就越好。因為啫唔值得跟我學。因為學生都有咁多問題咯，老師仲更加大問題，所以我啊事實講俾你聽啊，所以你啊跟我學，你就去打聽下先，同佢哋參一堆，睇佢用咩心態對，一日兩日咧可能會假，所以你長期嚟一段時間啦，觀察下。同佢哋大家交往下，交談，交換意見，請教，睇佢哋係點樣學到嘅係點樣。如果學得唔好，你唔好嚟跟佢學，浪費你嘅時間。你認為佢哋好學到好啦，比其他嘅佛堂所教出嚟好，你咪嚟學咯。所以講你要揾好老師，你就唔好睇我，你唔好睇我名氣好啊。我話報紙登啊，雜誌登啊，我話好出名啊，你就嚟貪我出名，你就嚟拜我學啊，等令你失望啊！啊，同你講，你愛揾老師係咁樣揾啊，唔係睇名氣大噶。所以呢個真正有智慧，正咁樣揾老師啊。所以你可以嚟吉隆坡，而家正統道場呢度長期跟我學嘅。睇佢哋係點樣嘅心，你就知道我嘅教導嘅方法教到啱唔啱。如果啱適合你，你咪嚟度學，我哋歡迎。如果你認為呢度唔方便，睇到唔夠清楚，你去怡保睇啊。怡保咧，我就長期喺嗰度，我教出嚟學生係點樣嘅，佢哋點樣跟我學，你就知道。你認為值唔值得跟我學？你睇我教出嚟嘅人。呢度啊，雖然咧時間唔係好長，正話幾個月咧，仲未睇到真面目。咁你喺怡保咧，最少起碼都有6-7年咯，跟咗我。咁你睇嗰啲跟我一段咁長時間嘅人，你咧就可以做個分析。你又可以分析講，我教導嘅方針
有冇教錯人哋？你就可以做個比較。點樣做個比較？你可以請教佢問題，睇下用點樣答你，你就知道咯。仲可以講，你可以觀察佢嘅行為，佢嘅貢獻係咪真嘅好慈悲，冇條件嚟幫助你。我教導嘅就係愛咁樣。如果你碰到你請教佢，乜都講錢先，講利益擺第一，你唔使教，你走快啲所以呢度講俾你聽，我教導嘅方針咧，所學嘅一切全部免費，免費幫助人哋，免費協助人哋。人哋唔識，我哋盡能力教人哋，指引你哋。我教出嚟係愛咁樣，唔係教出嚟互相鬥爭。你鬥我，我鬥你，鬥生鬥死，3、5個一黨，4、5個一派。如果你發覺到咁樣唔值得你學，點樣講？裏邊已經亂咗，老師冇辦法教。教出咁樣嘅學生，老師冇學問，冇修行，所以教唔到學生，就係咁問題。所以你哋想去揾好學生，你唔使睇老師嘅所以講你想揾好學生，你就睇學生學到係點樣樣，你咪知道咯。所以我講經我大大方方講我又唔會讚自己好唔好，希望你哋仁者自己用冷靜嘅眼光去慢慢睇咗先，正嚟下個定論。人哋講你去睇你俾多少時間你自己，唔會俾多少時間我，俾自己，俾你自己多少時間，慢慢去觀察，慢慢去睇下我呢間正宗道場值唔值得你哋嚟學，咪係一個好快嘅答案咯。你打聽消息冇用嘅，我哋親自嚟睇，咁你親自睇，你就知道呢間值得我可以放啲心血，唔會浪費你嘅時間。咁你認為講你都學到嘢嘅，希望你哋我哋盡量教。所以講咧，我哋要知道做老師咧，應該知道教學生。我前面講過，我哋失敗嘅、錯誤嘅發生喺我哋嘅身上，我哋希望我哋嘅下一代咧唔會犯同樣嘅錯誤。呢啲正叫教導，唔係講我錯，唔可以講出嚟俾你哋繼續錯落去。如果咁樣唔值得你學啦，所以我哋學法咧一定要